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嗱，農曆新年咧好快就到噶啦！一到呢一個農曆新年咧，好多嘢要預備噶嚇。其中一樣咧，我哋要預備嘅咧就係啲賀年菜式啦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就開始教下大家一啲賀年菜式啦，好唔好啊？第一個揾啲好意頭嘅一啲發財好市咁樣，好唔好？今次咧要教嘅咧就係呢一個發菜金蠔炆冬菇，即刻開始。嗱，過年咧，除咗要預備賀年菜式之外咧，我諗你都要預備下一啲賀年禮盒㗎，係嘛？如果想揾一啲大方得體又唔失禮嘅話，不如可以試下Godiva 嘅精緻新年禮盒嘅。哇！喺呢一啲啊，放喺廳度招呼朋友咧，包保啊，大人細路啊，一定會食得好開心。我一定會食得好開心。呢兩款朱古力禮盒當然唔單止係可以放喺廳度拗銀用，送禮咧都好 fit 㗎喎。Godiva 呢兩款又精緻又得體嘅朱古力禮盒咧，用咗簡單嘅鎏金線條描繪咗今年嘅主角就係兔仔啦。哇！再加埋啲煙花圖案，非常之好意頭啊！送俾親戚朋友咧，3歲到80都一定非常之 like 嘅。嗱，喺我手上面咧，呢一款咧就係22粒裝，而呢一款金色嘅咧就係28粒裝。喂，呢一款22粒裝咧仲係鐵盒嚟嘅噃，不如我哋打開嚟睇下入邊有啲咩嘢朱古力啊！哇，兩個都好靚仔啊！我哋不如開鐵盒嗰個嚟睇下啦。哇，正啊，閃靈靈咁樣嚇，送俾人一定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好，呢個鐵盒咧真係好靚啊，我覺得。打開嚟望下先。哇，金色好靚啊！哇，正喎！喂，好靚喎，有3粒兔仔嘅喎係。喂，白色嗰個咧就係呢一個草莓夾心嘅白朱古力，咁而有一個 dark chocolate 咧就係一個杏仁夾心黑朱古力，跟住最後咧有呢一個開心果夾心牛奶朱古力。哇！一啲香濃嘅朱古力配晒啲水果同埋果仁咧，簡直係 very good 啊嚇！講咗咁耐，都係時候要試食下啦，係嘛？我哋試下呢一個 dark chocolate 先，就係有呢一個兔仔嘅，正啊！我哋啲成熟嘅男士食 dark chocolate 就最啱噶啦，好味。不過咧，我要快快脆脆收埋一個，如果唔係咧，我係會繼續食落去噶。嗱，講咗咁耐，咁啊，梗係有着數俾你啦。而家只要去到 Godiva 嘅官網咧，呢一個睇到未？落單嘅時候打入 promo code TARZAN TARZAN， 買呢一個新年系列嘅產品咧，你就會有88折噶啦！耶！新年快樂！喂，指定嘅新年禮盒咧，仲可以有第2件半價添喎！耶！新年更快樂！嗱，詳情咧可以去我呢條片嘅 description box 度咧睇下噶噃。嗱，除咗去網店之外咧，你都可以去到 Godiva 嘅專門店 show 我呢條片嘅 description box 俾店員睇，同樣地你都可以享有優惠嘅。耶！新年更快樂！好啦，食完朱古力咧，飽飽好滿足好開心，係時候要開始煮嘢啦。Let's go！好啦，第一個步驟，我哋咧就要將嗰啲金蠔咧就係解凍㗎。嗱，呢啲金蠔咧通常你買翻嚟咧都係冰咗嘅，咁啊你喺臨煮之前嗰一晚咧，你就放落呢一個雪櫃嗰度，即係4度嘅雪櫃入邊咧，就將佢慢慢解凍，然後咧就第2日可以攞嚟煮噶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已經係解凍咗個金蠔，一陣咧我哋就要做少少清潔嘅嚇。好啦，第2樣要預備嘅功夫咧就係浸嘢啦。咁嗱，冬菇咧就最好咧 at least 咧就要浸個零2個鐘啦嚇，咁樣先係腍晒嘅。而發菜咧你就浸半個小時咧，就搞掂噶啦！好啦，浸晒所有嘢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清潔下個金蠔噶咯噃。嗱，我哋咧要將嗰啲金蠔咧輕輕用水沖一沖佢嘅嚇。OK， 好啦，沖完啦噃，我哋咧就揾呢一個廚房紙咧，要抹翻乾佢啦。咁當然唔好咁大力撳落去啦嚇。好啦，呢張廚房紙唔好嘥，抹翻乾啲水，然後好小心咧咁樣將啲金蠔咧慢慢褪出嚟啦。唔好心急啊，可能會扯爛㗎嚇，OK？
Very nice， 呢啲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處理咗啲金蠔之後咧，就要煎一煎佢噶啦噃。而家咧，我哋就燒熱咗嗰個 pan 啦，咁啊唔使太熱嘅，我哋落啲油啦，然後小心翼翼地放啲金蠔落去。嗱，我咧就會揀個面啊平滑啲啊放先嘅，靚仔啲嘅反嚟煎先 ，OK？ 因為咧個鑊最乾淨嘅時候咧，你就放最靚仔嗰邊煎咧就係最 perfect 噶啦 ，OK？ 放嗰陣時咧，你順住時針放咧，你就會記得邊個係煎先，邊個煎後啦。好，煎咗個金蠔咧有咩好處咧？除咗香啲之外咧，炆嗰陣時都冇咁容易爛㗎。咁啊而家咧，我哋係用緊呢一個中火去煎一煎佢㗎嚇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嗰啲金蠔咧，你已經見到咧，我反晒㗎啦。咁啊，大概咧就係1至2分鐘到啦嚇。我哋而家咧個目的唔係要煎到熟晒嚇嗰個金蠔，我哋咧係要煎到個面咧係有少少脆、少少金黃色咁就 OK 㗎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煎得太耐嘅話咧，乾晒咧就冇晒味㗎啦嚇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兩邊都 OK 啦，咁我哋熄火咯噃。好 ，OK。Very nice， 好靚 ，Hello， 好嗱，我哋咧嗰個金蠔就煎完啦，但係個鑊咧我哋就唔好洗住，到差唔多最後嗰陣時咧係有啲用處㗎，呢啲香味 ，OK， 千祈唔好攞去洗啊嚇。好，我哋整冬菇啦，好嘛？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要將嗰啲冬菇嘅頂咧剪走咗先。好，剪到晒啲冬菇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去炆個冬菇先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炆下啲冬菇咯噃。咁啊，首先我哋燒熱咗嗰個鍋先啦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哋放啲冰糖落去，跟住咧我哋落少少冬菇水，啲咁多先。我哋咧想煮溶啲冰糖啊，啊正。好啦，你煮個冰糖咧，其實要不停咁攪㗎喎。你煮到佢咧，咦開始結啦，咁啊同埋啲顏色開始深色嘅話咧。咁你可以咧倒埋其他嘅冬菇水落去咯，然後咧繼續咧就再煮翻佢嘅。咁其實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咧？因為咧我哋想咧有少少呢一個焦糖味道喺度。焦糖味道咧，永遠咧對於呢個餸菜嚟講咧係會增加佢嗰個味道啦、顏色啦、嗰個立體感啊！一講呢啲係咪好似好 high 咁樣啊？但係都係真嘅嚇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試下呢個方法。咁當然白砂糖咧都得嘅嚇，不過冰糖咧就會嗰個味道會濃好多咯。爭啲唔記得提翻你，我哋頭先整嗰啲冬菇丁咧，你千祈唔好抌咗佢喎。你可以咧用嚟煲湯啊，切一片之後同啲雜菜去炒啊，甚至乎攞嚟炒飯咧都得嘅喎嚇，冇嘥啊！好啦，煮翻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加呢啲蠔油落去啦噃。攪勻佢啦，好啦，攪勻咗之後，你可以放你啲冬菇落去啦，剩翻少少唔好嘥，倒埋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等佢煮滾咗之後咧，就閂細火，然後咧就煮到嗰啲汁咧係差唔多收晒咁滯咧，就係 ready 噶啦。你預大概咧20分鐘到啦，慢慢嚟，唔好急啊，因為我哋要等啲味入晒落個冬菇度 ，OK？ 喺炆緊冬菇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做下其他嘢，咁啊就係咧切下呢一個鹹肉啦。嗱，呢啲鹹肉咧，其實喺上海嘅雜貨鋪咧都好容易買得到嘅。佢有一啲包裝咗啦，又或者有一啲咧新鮮啊擺咗喺一度嘅嚇。OK， 咁我哋咧就係用少少嘅啫，咁啊令到呢一個菜式咧個味道咧又多咗啲層次啦。好，咁我哋點做咧？悉隨尊便嘅啫。如果你想食到嘅話咧，你咪切片咯。我想食到，於是乎我就切片啦，搞掂。跟住你要搞嘅嘢咧，就係我哋浸咗嘅髮菜啦。嗱，其實咧我呢個咧已經係沖洗咗3次噶啦。OK， 咁啊入邊咧因為有好多塵啊、剩啊咁樣。不過咧而家買嘅髮菜咧，我發現咧都幾乾淨下噶啦嚇咁樣。即係你浸咗之後，有啲人咧會中意加啲油落去，再捽走啲污糟嘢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洗咗3次我都見到好乾淨下咯。嗱，其實呢個係個人決定嚟嘅啫嚇。你覺得唔得咧，你加油咧再捽下佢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好嗱，浸咗之後，我哋揾個筲箕擎一擎啲水佢。咦，我喺個星盤做都好似快啲喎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咧梗係由佢咧擎一擎先。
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嗰個冬菇咧，哇啲汁咧已經收晒啦，好靚啊！咁你大概咧剩翻5至8%嘅汁咧，剩喺度咧，咁就啱啦。咁你時不時咧最好煮緊嗰陣時，都兜一兜啲冬菇啦嚇，咁啊等佢咧嗰啲汁咧就勻循啲，非常之靚仔啦！呢個時候我哋就咧落啲雞湯，再落啲水，跟住切好咗嘅鹹肉片。然後咧，我再落啲老抽，開翻呢一個中火，然後我哋煲滾翻佢先嚇。好啦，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較翻呢一個細火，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放翻我哋啲金蠔落去咯。喺個碟度咧，我哋仲有啲汁，唔好嘥。呢啲係蠔汁嚟啊，正嘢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細火咧，再煮佢10至到15分鐘啊嚇。OK， 咁啊等啲水咧再收少少嘅，然後咧我哋先至放呢一個發菜。OK， 好啦，嗱我呢一個咧就細火咧就煮咗佢15分鐘啊嚇。咁你會見到咧啲汁咧都收得七七八八啦嚇。OK， 咁啊非常之靚仔啦，我覺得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試下味先。嗱，假如你覺得唔夠甜或者係唔夠鹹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就係落呢一個砂糖啦，或者係鹽㗎嚇。OK， 好，我咧就夠味啦。而家我咧就要將個發菜咧慢慢逐少放落去啦，唔好一注咁放落去啊。最好咧用手幫手掹一掹啦。如果嗰啲水仲有嘅話，你揸佢啦。呢個時候撈先，小心啲撈。哇，好香啊已經，超正。開埋啲落去，跟住咧細火再大概煮佢咧8至到10分鐘到啦嚇。咁啊留意下，咁啊如果你啲水係真係太少嘅話咧，咁你就唔好再煮咁耐啦。咁我哋咧就大概8至10分鐘到就 OK 嘅啦噃。好啦，加咗發菜之後咧，我再煮多佢8分鐘，望一望啱數啦噃。熄火，然後咧冚蓋，咁啊等佢休息咧10分鐘到啦，休息10分鐘到。呢個時候要做啲乜嘢咧？記唔記得我開頭先同你講過話，煎隻金蠔嗰個鑊咧唔好洗啊！我哋咧就係用嚟做生菜。好啦，我哋咧就燒熱咗嗰個鑊啦，你見到係冇洗過，咁然後咧我哋再加多啲咁多油，咁啊其實你翻熱翻嗰陣時咧，你都聞到咧嗰啲金蠔嘅味咧再出翻嚟嘅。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嗰啲生菜咧放落去喺度煮 ，OK？ 嗱我咧就大概用咗1個生菜嚟喺呢度，咁我哋放落去啦，就咁。好啦，咁啊跟住擺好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冚蓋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煮大概咧分零2分鐘到啦，或者咧你用眼望到佢，咦開始縮咗少少咯喎，咁樣咧就 ready 噶啦。嗱，依個方法去煮菜咧，好香㗎，真係好正噶啦，你可以試下啦。當然你唔中意用呢個方法咧，你用翻呢一個教過嘅 blanching 呢個方法烚咧都冇問題㗎嚇。OK， 好，2分鐘過後開嚟見人，哇！跟住咧，我哋再撈下佢，哇，正喎！我中意燶燶地喎，搞掂。然後咧熄火，我哋咧就將呢啲生菜咧放喺上碟個碟度啦 ，OK。然後你就可以咧將我哋燜好咗嘅冬菇啊、金蠔啊同埋發菜咧，可以擺上個面度噶啦。嗱喺呢一個時候咧，好多人咧就會見到嗰個鍋入邊咧剩翻好多汁喺度，咁佢哋就會落個芡啦，然後咧就搞得結啲，然後再淋翻落嗰個金蠔上面噶嚇。咁我呢個食譜咧唔預你咁做嘅，因為我自己咧就覺得太過結塔塔咧，我麻麻地，同埋咧嗰個味咧可能會搞到好鹹㗎嚇 ，OK？ 因為咧你整結咗呢啲味特別係 concentrate 嘅，咁所以咧我呢個食譜係唔預你落芡搞濃個汁㗎 ，OK？ 咁我中意咧係有啲汁，甚至乎可以用嚟撈下飯㗎嚇 ，OK？ 喂，上碟食嘢啦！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梗係食個金蠔先啦，跟住咧再整啲發菜啦，係咪先？發財好事啊嘛 ，OK， 跟住咧再拍到個冬菇，然後咧再拍埋條生菜先，哇，正啊！試下個金蠔啦，梗係，好好味，發菜超正，冬菇啦，試下冬菇入味啊！
剛剛好，真係好正，撈埋發菜，唔係生菜啊！咁樣煮呢個生菜咧，又爽口又甜。其實咧烚咧可能冇咁好添啊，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啦嚇。OK， 非常之正嘅一個賀年菜式。咁啊記住咧，仲有咧就係去 Godiva 咧買埋呢一個新年嘅賀年禮盒，咁咧你就皆大歡喜啦。咁喺呢度咧預祝大家有一個發財好市嘅新年啦嚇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謝謝。